Yo，今日喂，我哋好好齊人齊人嚟到 IG 開開 live， live，哇！我終於翻嚟啦！哦，小妹終於回歸啦！小妹身體好嗎？大家期待已久嘅 live，依咗線，隔咗個幾禮拜已經。搞咗個幾禮拜啊，冇計啊！我一出過我就入咗醫院啦，咁就冇計啦。一出個入院，一出院就點啊？我一出院跟住就繼續病咯，咁冇停過。阿 Sam，哇！我個嘴咁紅嘅，因為我搽咗潤唇膏，跟住紅到癲啊！但係冇色嘅個潤唇膏。你嗰度有血色啊！你應該係我係烈焰紅唇啊！依家真係好紅，我搽咗唇膏，我冇你咁紅。不過我係開咗個小 filter 嘅，熄咗佢先。啊，冇咁紅嘅。我想分享一下我今日發現嘅一個新 filter 好正。係，哇！Hello Kitty， 我個 Hello Kitty 咁樣。喂，好似女啊，真係。喂，呢個好 man 啊，即刻。好笑。點樣？我有。就咁啦。就咁啊！我哋就係，哇！我哋係 Hello Kitty，Oh my God，Oh my God，Yeah！點啊？大家期待已久嘅裂縫 live 來了。係啊。上次喺你即係不在嘅時候，我都同大家分享咗少少，即係關於裂縫嘅嘢。再一次同大家溫書啦，即係其實講翻我哋之前造星講過嘅嘢啦。係。即係我哋喺造星嘅時候創作裂縫嘅一啲嘢啦。咁啊，嗰陣時我哋秉持住呢個做一首要 emo 到自己嘅歌亦都係。喂，我哋咩？係啊，講下我哋作完呢首歌嘅時候，我哋有個 demo 啦。跟住嗰排咧，我記得我哋喺度醞釀情緒嘅，我哋喺度。等陣先，我斟杯水先。等我陣。喂，唔好意思，少少障礙，而家翻嚟，係啊，小妹又出咗去斟水，我又冇人揸旗，突然間冇人揸旗，哎呀！我突然間有個好急嘅 message 要即刻覆，係去海邊好 emo，係啊，即係小妹又去咗海邊啦，我又去咗踩單車啦，係啊，最好似係，總之我哋作完首歌啦，跟住咧。我記得我哋就唔係成日係咁見嘅，我哋就變係自己係咁 loop 首歌，跟住因為我哋俾人話我哋咩啊，未夠感情啊咁樣。係啊，花姐話我哋冇感情。係啦，跟住之後我哋就 keep 住就係自己係咁喺度 loop 啊，係咁度聽，跟住我哋仲要揾咗晚我哋去特登去傾下偈咁樣。係啊，呢個其實我覺得呢個先係最正咯，我想講。係啦。跟住我哋就係咁樣去特登出咗，即係揾一晚特登係真係出嚟，淨係我係純傾偈咯。係啦，冇玩過音樂嘅。係乜都冇玩過，跟住因為本身話諗住好似冇乜點夾過，咁不如夾下啦咁樣。係啊。跟住點知就係出咗嚟就開咗個心事台咁樣，就係咁傾偈傾。喺度講大家啲人生經歷啦，啲情史啊嗰啲嘢啦。跟住我去咗海邊啦，咁又聽首歌啦，跟住就係咁就踩單車，我記得你踩單車。係啊，黑到癲嘅，即係夜晚踩咯，凌晨踩咯。跟住有次仲好笑嘅係，我記得我喺地鐵站撞到。係啊，我哋係喺地鐵度撞到啦，跟住嗰陣時其實啱啱做好個 demo，
跟住我哋都喺度聽緊個 demo 撞到嘅時候，但係咁我聽嘅，跟住啱啱一戴緊耳機噶嘛，一除耳機，跟住一望，喂，大家喺度聽個 demo，即係佢係一首係我哋嗰陣時都係咁自己係咁 lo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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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歌。係啊，其實我上次有講過咧，就係即係早排咧，跟住即係我透露一下啦，我又嚟緊5月又會有新歌啦，跟住我嗰日就同徐浩傾緊偈，即係喺度傾緊新歌啲嘢咁樣，跟住我又因為同佢傾新歌啲嘢咧，嗰一日就係出裂縫前一日啊，係啦，跟住我就俾徐浩聽咁就同佢講話，唉，真係好癲啊！呢隻歌即係我做咗咁多隻歌嚟講，真係其中我其實好少有一啲歌係真係 plug 之前，我會真係聽到起晒雞皮，覺得我真係好滿意，好滿意，好滿意。係啦，even 淚光萬歲都唔係，但係裂縫係咯，裂縫係咯。因為我記得最起雞皮係我記得係最後一次 rehearsal， 即係我哋哇，係啊，我哋喺個台嗰度，跟住因為一開頭我記得我哋係冇對望呢嚿嘢㗎，我哋話完咗最尾對望嘛，跟住之後真係 hear 咗幾次之後，跟住之後真係熟習啦，跟住再最尾喂加埋個最尾回大家望咁樣，嗰下就真係一玩完係即刻大家都哇起晒雞皮，起晒雞皮嘅真係。我想講，但係即係咧，又係其中一樣好搞笑，就係我哋按 show 嗰一下，即係比賽嗰下，其實係玩得最差嗰次嚟嘅。live，但係我想講咧，我聽翻其實咧係好有感情喎，即係雖然 technically 係渣咗嘅，但係好有感情喎，即係全是感情啊，係沒有技巧，全是感情啊！因為我哋好似我哋就係連去到玩之前，我哋都仲係俾花姐俾其他人話啊未夠啊，仲未夠嗰個感情去打動人咁樣，跟住之後我哋兩個就淨係咁諗好 emo，唉唔理啊，唱到最盡咁樣，跟住之後就係 on show 嗰下就係最 emo 啊，真係好癲嘅，真係真係好癲嘅呢首歌，因為係不約而同地令到大家又回想起一啲過往嘅經歷啦，即係然而我同佢嗰個經歷嗰個嘅位置係有少少調轉嘅，係啦，即係點樣，即係大家自己去 elaborate 啦，我唔再細講啦呢啲，係啦。咁不如優男講下呢個錄音同埋拍 MV 啊，即係你都應該係第一次拍 MV 係嘛？係啊，即係除咗主持今日，除咗前傳 MV 之外，跟住前傳 MV 都拍咗2次嘅喎，其實我哋拍咗一個99人版同埋10強版嘅喎。啊係喎，唔係咁，但係嗰個唔同，嗰個係因為係跳舞嘅 MV，今次就真係純粹係一個全是感情嘅 MV。係哇，呢個 MV 有 feel 就係拍 MV 係點？一去到啦，嗰陣時係咩？你去咗先嘅，你拍咗之後，你拍咗一啲 shot 先啦。跟住我覺得我去到本身話好大風啊，又好大雨啊，好似冇乜陽光咁。但係其實就係好彩咁啱又 match 到，其實咁樣先 match 到個係啊。我想講，如果嗰一日個天氣好少少，都冇咁靚咯。係啦，即係嗰一日係就係好啱好陰啊，係啊，又有啲風，又有少少雨咁。跟住我就係去到第一下，我就要唔知我要行出去嗰個海，我唔知點講，有一個泥灘邊，係你有個泥灘邊嘅，跟住我要跨過嗰個海呢個要講就係我企咗出去嗰個泥灘邊啦，跟住其實啱啱可能拍咗10分鐘、15分鐘，我啱啱好拍完我嗰個 shot，我企喺出邊嗰個 shot，跟住行翻入嚟嘅時候咧，就已經就潮漲啦，跟住嗰個位就完全就浸咗咯，啱啱好一拍完就浸咗啦，就潮漲浸咗，就冇咗嗰個位啊，跟住要勁驚啊，對鞋點算咧？啲泥濕晒啊，成真係勁驚咁樣啊！係啊，我想講，即係嗰一日都係拍到我好驚，因為即係套衫又唔係我哋啦，係 stylist 噶啦。
跟住即係 shout out to 呢個 shout out to Jansco 啦，佢嘅 styling 超級靚啦，係亦都好啱我哋裂縫嘅 style 啦。跟住咧個問題就嚟啦，因為咧我哋要玩顏料啊嘛，咁又好大風喎，拎住支筆我已經係咁避，畫咗幾下，跟住之後我食飯又彈到，跟住畫又畫咗幾下，跟住總之件衫同條褲同條裙全部都係啲顏料啊、嘢食啊嗰啲，隔咗幾剔就喺度，哎呀死啦！橙色一笪咁樣啊，係啊，我係無盡內疚啊！因為有個 Jackie 有個 shot 係咁喺度係啊，嗰日錢開晒，掉嘢有冇 NG？ 掉嘢冇啊，冇 NG 啊，我哋得一係冇得 NG 啊，喂，冇得 NG。我要勁驚咯，本身係掉嗰下係，因為我哋掉落幅畫度噶嘛，我記得開頭係企勁遠嘅，跟住仲要係要攞左手去掟，我平時慣用手用右手噶嘛，因為用右手掟我可能掟得準啲，要用左手掟，跟住又勁遠啦，跟住我勁驚掉唔中啦，跟住講咗幾下就不如去到後面我哋就助跑2-3步行近啲先至掉咁樣啦。咁幅畫咧長方形咁樣嘅喎，我掉喺個角落頭嗰度咯，爭啲掉。係，但係掉爛咗個碗嘅，係 good 嘅。但我想講你講話你左手掉嘢，其實我想講咧，大家有冇留意我用左手畫畫嘅嗰一日要？係為咗 match 個鏡頭，我用左手畫啊。因為我哋兩個係咁樣喺一齊捧住個金繼碗嘅，係啊，我用左手 handicap 咁大佬，仲要我係即係仲要咧，優男係畫得好冷靜啊，即係佢其實係因為已經好唔 care 啦，但係我係好 care 嗰個啦，所以我係要畫得好狂噶，然後但係我要用隻左手畫得好狂啊，即係成件事都真係好狂噶，其實我覺得。跟住我就全程我都係用個好不屑嘅眼神咁樣望住你，你仲想點啫？咁樣係咁喺度整幅畫咁樣。係，唔係跟住最好笑係咧，優男咪要即係擰住面走嘅，跟住佢嗰個步伐啊，佢嗰個步伐俾花姐話佢好有江湖味，江湖味濃啊嘅味道啊，花姐。係啊，其實係有啲嘅，大家可以睇翻，可以，大家可以即係評價一下。仲要着住件嗰件長褸咁樣，係啊，有風啊，行路有風啊，係行路有風。跟住點解我哋 MV 冇 kiss 嘅鏡頭？有啊，有啊，你睇唔到咩？睇唔到冇計。好。欣賞你，已讀亂梅之鬼。唔係啊，仲有個 show 係好笑噶 ，Jackie 有個最尾咪跪咗喺度嘅，你跪咗喺度嗰個反而拍咗好多 take 咁樣啦，跟住之後佢又跪到個膝頭哥痛咧，要借我個好好笑呢個又係賤噶嘛，係啊，喂，借個我攞咗佢個 shoulder pad 做我個膝頭哥嘅箭咯，因為真係跪到隻腳好痛啊，係啊，跪咗好耐噶，係啊。但係其實最辛苦咧係揸機嘅 Ryan 咯，佢係擒住喺個碌柱上面咧，然後後邊有人捉住佢，佢隨時一嘢就跌落嚟噶啦。向後爭啲係向後跌，咁佢仲係有部咁樣長期咧咁樣。係啊，拎住個肩部，哇，勁攰，好癲。跟住仲有咩？啲人好 high 喎，聽到我哋頭先講係 AR 添啊，仲有。我係支筆咯，其實支筆冇 show 到好多，我又唔記得影相啊支筆。其實我有講，我上次有講金繼筆，因為你嗰支係咩筆話？唔記得咗。我嗰支係有蝴蝶、有花、有珍珠嘅，係好優男嘅筆咯。你嗰支就係一支金繼筆，跟住仲有你支金繼筆咩？你支金繼筆斷咗。係啊，我支金繼筆玩係即係左手揸住，跟住玩下咁樣斷咗。因為我記得你就係你好用力咁樣去。係啊，我太入戲啦。跟住之後一 cut 咗，死啊！斷開咗，跟住間就咁揸住嘅。等陣先，拍咗幾個鐘？拍咗幾個鐘啊？我拍咗，我應該係
你早我一兩個鐘噶嘛，係咪啊？你係咪你好似係3-4點到啊嘛？我係3-4點到咩？唔係，你幾點到啊？我係2點。咁我應該係12點零唔係，到。我記得啦，我記得我唔係早啲，你係11點，你11點12點你就出咗去，跟住我會遲你1個鐘化妝啊成啊咁樣。係啊，我應該12點零1點開始拍咯。係啊，你12點01點開始拍，我就應該好似係1點2點開始拍咁。跟住係拍到6-7點。係啊，七點，我記得係拍到7點。7點係，其實就唔係拍咗好耐。不過我嗰日就辛苦少少，我仲要去拍淚光萬歲嗰個JF Trio， 玩到唔知幾多點。Dave 知唔知我哋會休會？休會係休會一波。休會啊！佢知道啊。道具好有心思，超有心思。仲要嗰幅畫，我係嗰幅畫其實好靚。係啊，我哋轉嘅係好好，我記得我哋一剔過嘅嗰個係啊，一齊直落去咁樣一齊嗰個。嗰個係好癲嘅，嗰個係好靚嘅，真心。係啊，同埋仲有咩咧？我覺得最攰咧係拍嗰個打側。打側喺我個身體要出嚟咁樣咬住啊！係啊，我拍第一個 shot 就係嗰個，都都攰嘅嗰個，真係因為嗰個係好奇怪嘅，其實個姿勢係好奇怪嘅。BTS 好似冇 BTS 我哋係啊，應該係沒有噶啦。喂，等陣先，我想講我頭先見到一個問題，我覺得優男你應該親身解話一下。咩問題？就係有人問你係咪簽咗 JL， 你請講。係啊，我要澄清一下，我冇。你澄清翻先。係啦，我冇簽到呢個 JL 嘅公司嘅，係啦。咁我而家我都仲係喺 Viu 有節目約咁樣，係咯，係啦，咁樣係啦，應該係咁樣咯。所以請不要相信其他嘅資訊，係啦，我未冇簽其他公司嘅，係啦。有興趣 call 佢，call 我啊！有興趣就打俾我啦。唔好問佢電話幾多號。幅畫有冇留住啊？我哋冇留到幅畫喎，係喎。睇下先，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再合作？好想睇我哋合唱，我梗係想噶，一定有機會嘅，實有機會嘅，我覺得成世流長。我哋一定起碼有一次呢個 full band 版嘅裂縫。Oh my god！係啊，我真係好想要 live band 版裂縫啊！真心。等陣先，我哋再澄清一下先。唔係，嗱，呢個節目嘅約係即係源於全民造星錄啊！全民造星錄呢個節目嘅約嚟嘅，係啦。咁我即係原本一開頭參加比賽嘅時候就簽咗呢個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咩點樣咧？合約嘅內容就唔可以講啦，一啲咩，但係係咯。應該點講咧？就係仲係全民造星錄嘅節目嗰陣時嘅約嚟嘅。係啦，其實就係咁。比賽約咯，應該咁講。係啦。許願裂縫啦 full band live。我都許願啊。live band 我覺得係會再起雞皮。升華啊！真係升華。你要拍 YouTube 片，咩類型都可以。遲啲搵你一齊咯，我計劃緊拍 YouTube 喎，認真。Come on，我本身我都有計劃過，但係好辛苦啊，又要剪片又要成咁樣。係我計劃緊拍 YouTube，可能唔知啊，我都係啱啱先同
經理人講緊呢樣嘢，係即係就傾緊話，我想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度即係拍下片 po 晒嘢啊咁樣。幾好啊！至於係咩類型咧，就唔係音樂嘅。哦，日係啦，常啦，唔係日常 vlog。我日常冇咩做，日常就係起身，跟住之後寫歌、做 gym、食嘢，然後行路，跟住食嘢咁咯。幾幸福啊！食嘢做 gym，食嘢做 gym，食嘢做 gym。唉，我呢個禮拜挑戰一個新嘅減肥方法。我上個禮拜扮狗啦，咁啊係其實失敗咗嘅，因為我係超級戒唔到口嘅。因為咧，其實我上個禮拜諗住當自己狗咁樣，就係完全唔食煎嘅嘢，淨係食烚嘢、食菜，狗唔食得嘅嘢都唔食，即係唔食朱古力嗰啲啦。跟住其實 which is 我朱古力嘅戒到嘅，甜嘢都戒到嘅。跟住但係就我戒唔到可樂。哇係啊！你知唔知我呢個我又要講，我第一日上 Jackie band 房嘅時候，我見到就係有成間嘢都係一箱可樂喺度啊，係跟住同埋咧啲 deco 都係可樂嚟嘅。係啊，勁多可樂嘅嘢，佢真係勁中意飲可樂。跟住咧，我今個禮拜咧就我挑戰咗2日啦，就係24啦，即係20個鐘頭斷食，4個鐘頭食嘢，係啦，我而家已經係2日。哇，唔得噶，會餓死，我會餓死嘅，會餓親噶。會唔會一齊玩 set lock？其實我想講 set lock 咧，我覺得好大壓力啊。點解啊？因為因為我每個鐘都有呢個報備俾啲 friend 睇咧，即係我覺得哇好有壓力啊呢樣嘢，即係仲要係會 miss 咗，好似好衰咁樣，所以我直頭唔玩。佢 miss 咗就會變咗黑芒，跟住之後瞓覺咁樣咯。係啊，我怕我會長期都係嗰個黑芒，長期都係嗰個黑色芒去加我瞓覺 emoji 咁樣。可樂代言人，唉，我都想，定係你哋幫我寫信俾可口可樂，等佢知道香港其實有一個可口可樂魔人。幫可口可樂整主題曲 ，Oh my god！護色男 Jackie 有冇玩陀螺？有冇玩陀螺？唉，我想講，其實我想入坑啊，但係咧，因為玩陀螺最大嘅問題就係你要社交啦。其實我係有少少社交恐懼嘅，即係我都未出去同其他人玩，我都係。喂，定係我同你同開張玩啊？上次開張佢一嘢就拎咗一大袋陀螺出嚟，打贏我啊！咁樣喺邊度玩啊？你哋？唔係上次咁啱去咗個 friend 個 studio 嗰度，係啊，跟住之後有陀螺盤咁樣樣，冇啊，買1、2隻龐亞新咁樣，咁就隨時都有得玩啊！真係有少少想玩。細個嘅時候我好大箱啊！我細個有一個咁嘅盒，裝住全部都係陀螺。咁嘅，我真係得一袋咁樣樣。唔係，因為咧我細個係請講啊，係喎。香港 WBBA 咩？香港區唔係世界，唔係日本世界盃香港區預賽嘅32強玩呢個陀螺比賽。我仲好記得係喺唔知係將軍澳嘅邊度嘅商場嗰個比賽。我細個好勁㗎，32強。32強啊！但係你全民造星10強喎。全民造星10強都幾叻仔，真係幾叻仔。怕社交，以為你好醫啊？唔係，我覺得係要有呢。你可唔可以分析一下，用你嘅即係社交能量啦，係社交能量。因為其實 Jackie 佢又話，你話佢係咪好 I？ 佢又唔係，但係你話佢係咪好 E？ 佢又唔係。但係佢會好需要呢個。喺韓國嗰陣時就見到啦，佢係極度需要呢一個 me time 嘅時間嘅，係冇 me time 嘅時間佢會發脾氣嘅。我唔得啊！我真係唔得啊！我一定要，我要自己上去行下先。keep 住都係講呢個，我真係唔得。
跟住之後可能自己 me time 嗰陣時候俾人我食飯都捉咗翻嚟，唔同佢哋一齊食啊，我食飯要自己食啦。或者 me time 嗰陣時候俾人捉咗翻嚟拍嘢，好唔開心。跟住係啊，同埋好唔開心。我明明 me time 緊噶嘛，你咩又捉我翻嚟啊咁樣？係啊，真係我好需要呢樣嘢。我覺得係呢一個社交能量咯。你有嘅，但係你用晒你就唔得，要自己同埋因為撐。我覺得我自己係 social skills 大過 social energy 咯，係咯係咯係咯，即係我識得社交，但係我唔係大家想象中咁中意社交咯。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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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唔記得你話咩啊？你上次出 event 係咪出 event？係啊，我頭暈啊。係啊，你唔舒服咯，勁多人喺度。係啊，其實咧，即係同大家講個小秘密就係、去 Fort HK 嗰日，我係早過 Spot 同 Taylor 走嘅，係因為我唔舒服咯，因為我頭暈咯，太多人，跟住同埋啲音樂太，我唔知，跟住我係自己一個人走先嘅，即係有啲 fans 見到仲喺度大嗌我，其實我係已經準備攣低嘅嗰陣時，即係我仲喺度，跟住仲得我同一個 AM 同事一齊，跟住我仲喺度咁樣。但係其實我已經就快收檔啦。就嚟要女底，你個 talkative 嘅程度令人覺得你係 E，唔係咁，我係 talkative，我都係 E，但係我係51 E 49 I 咯。好差一線之間就可以踏入咗去另外一個度。係啊，所以我係好驚嗰啲好多人嗰啲地方嘅，即係我由細到大都好驚啊！我 even 連嗰啲咩，我連 grad din 我都驚嘅，其實係啊，因為好多人就死啦死啦死啦！我之前都係，我之前一開頭咧99強嘅時候咧，有冇人成住全部99個喺度嘅時候咧，勁多人，跟住又勁嘈勁盛，勁嗰個我係勁唔舒服嘅，我都係會。係啊，我都係啊。我記得我去咩啊？我哋去拍 MV，咁我哋分開一組噶嘛。咁雖然分開咗一組，即係唔同年代咁樣，但係都好多人啦。你係咩年代㗎？我係死我都唔記得咗添。唔係你要拍咩㗎？我拍廟街咯，80啊定90？佢竟然唔係叫你去 busking。我係去廟街跳舞啊，我係。跟住係咯，就係哇，好多人喺架車度，跟住係咁講嘢，好嘈咁樣，我都係頂唔順，我要落車唞氣咁樣咯。好辛苦喎，我想講嗰陣時又係，即係都係我再重申一次啦，就係嗰陣時啲人覺得我好串，覺得我擺架子，老屎忽。其實係我頂唔順太多人，真係搞唔掂，我 handle 唔到。我哋其實都好嗌㗎。聽日九龍塘嘅活動有冇互動？我會咁咯。咁樣算唔算互動？你嗨翻我就係咯。上台都好多人，但係我又覺得又唔同嘅。係啦，因為我唔使同你傾偈啊嘛。係啦。我唔使逐個同你傾偈啊嘛。同埋就算咧，即係 at least 你喺台上嗱，我可以代表中意表演嘅人講一句說話，就係因為喺台上面其實啲人真係望住你，嗰個 attention 喺你身上咧，嗰個感覺又唔同嘅。同埋你嗰陣時，你係用咁表演去可以用表演去表達自己，嗰日唔使咁樣去喺度傾偈咯，所以又唔同，舒服啲嘅。係，同埋可能咧 small talk 係有啲技巧，我冇乜知 small talk 嘅技巧，即係唔係好識得同人哋，哎呀喺度扮熟。你食咗飯未啊？食咗啊。哦，咁夜都未食。其實係啊，好 crazy 嘅呢啲真係搞唔掂。I 仔地獄啊！係真係 I 仔地獄啊 ！I 仔地獄啊！有時太多人會焗到頭暈。係啊，所以咧啲紅日啊、假期啊，好驚出去啲好多人嘅地方。我會逃跑啊！即係我可能我就算我真係可能我要假紅日咁，我出咗旺角，
跟住我見到好多人，但我要買一買嘢咁樣，我會買完我即刻逃離嗰個地方。我想講係我幾年前開始已經同自己講話，我盡量都唔會星期日去一啲即係尖沙咀旺角嗰啲啦。星期日真係 another level stuff 啊！係真係 another level stuff。睇嚟你哋係中意一兩個 friend 玩，人生樂一班，我都係，我係啊。係我都係嘅，但係我有因為全民造星，所以中意咗同一班人玩多咗嘅。因為一班人玩都 OK，但係唔會係可以成日做到呢嚿嘢咯。或者同埋你要同嗰一班人都每一個都有分咁上下熟咯。係啦，因為我覺得又係對住一堆人嘅話，又係消耗咗嗰個能量啊！一兩個人嗰個能量消耗好似冇咁勁嘅，我覺得會係同埋要睇啲 chemistry 咯，我覺得，嗯，即係有啲人係好適合一班人一齊玩嘅，即係你一班人一齊嘅時候，你有佢喺度咧，你會 high 啲嘅。即係我打個譬如啦，我突然間諗起就係哥頓咯。OK，哥頓，即係哥頓係一個會令到你成個氣氛都好高漲嘅人咯，因為佢好搞笑。我令我諗到阿 O 啊，打 O 都係嘅，但阿 O 係有少少煩嘅，會令到我覺得佢太強勁啦，佢個 energy 係咪因為咧佢係即係嗱，你如果你當哥頓嗰個搞笑係會有少少 attention seeking 嘅，呢個係正常啦。即係你搞笑一定係想人睇到噶嘛。即係我覺得好 make sense 嘅，係 good 嘅，good 嘅。但阿 O 佢唔係 attention seeking 咁樣，佢係撳住你，一定要你聽，一定要你睇，唔好笑咩？吓，好好笑喎，我覺得，哇，好攰啊，對住佢，好好笑喎！我早幾日先見完佢啊，好攰啊！又係 I 人地獄嚟嘅佢，吳林峰啊，吳林峰阿 O 係咩意思啊？係咯，係咪扮得好似阿 O？唔係阿 O 同埋阿 O 嘅口頭禪係唔係喎？乜嘢都吓唔係喎？你扮得好似啊！大佬相處咗咁耐，真係呢排造星錄有咩聚會？我同 A4 食咗個飯咯，同啲 writer。跟住我早幾日做嘢，同 JQ 一齊做嘢，跟住佢都有講起 B5。JQ 都有揾我，佢有關。你哋要 hang out 一下啦。咁啊咁嘅樣。唔係我 B5 佢哋有嚟探病嘅，我喺醫院嘅時候。我主要係好慘啊！我都唔知佢哋無啦啦就嚟咗，跟住我係病到爆炸，吊住鹽水咁搭咗喺張床嗰度。佢話啊 ，hello，唔係，但係我想問咁其實你最後 turn 收係咩事啊？講唔講得㗎？我最後係呢個腸胃炎啦，跟住又咁啱又感冒啦，跟住我就應該係感冒菌入腸，跟住我就個胃好似就有啲損啦，所以我又嘔咗少少血啦，咁樣，跟住但係因為點解我住院住咁耐咧？其實正常應該就好快出院嘅，咁但係就可能醫生驚我另外有個嗰個叫咩啊？驚我腹膜炎咁樣，跟住之後就要留院觀察咁樣，咁但係就冇事嘅，係啊，係我好神奇啊！但我係第一次，即係我第一次住院啦，跟住我就係帶住呢個新奇嘅感覺入去住嘅。我第一日我都覺得 OK 嘅，我仲哇吊鹽水，跟住張床又幾舒服啊，跟住我望下其他病人睇下佢哋係點嘅咁樣，跟住第二日我就頂唔順啦。因為佢個第二日就開始夜晚就開始其他隔離床嘅病人啊，成個嘢就開始就會夜晚凌晨喺度嗌啊，跟住之後我就完全瞓唔到覺啦。跟住咧瞓唔到覺唔緊要，我有一晚我記得我係去到5點幾我先瞓得着，跟住終於瞓得着咯。咁我瞓到好冧啦，6點幾我俾個姑娘嗌醒咗起身，跟住就抽血。佢抽血嗰下仲係痛到黐線，我又即刻醒咗，我瞓咗1個鐘噶，跟住又即刻醒咗，跟住我就完全冇瞓到覺。
我仲要同個醫生講話，我休息唔到啊，我瞓唔到覺，我可唔可以出院啊？咁樣唔得喎，你仲要留院觀察啊，咁樣唔俾我出院啊！好我第我第一慘啊！我第一日我仲係覺得好新奇㗎，所以我未住過院啊嘛。咁我見到其實好冇乜嘢啊，第一日仲瞓得幾舒服咁樣。跟住我係以後都唔會入醫院嘅，好辛苦。即係有啲咩事都唔會入醫院，大家都要身體健康。講起入醫院咧，我都有個人生有個經歷，就係中學嘅時候入咗一次醫院。嗰陣時咧就係打波，我仲記得係除夕嗰一日，即係12月31號嗰一日上晝去打波。跟住我打街場啦，同出面啲人打啦。跟住有一夜咧，我跳起搶籃板，咁我就垂直咁樣跳起啦。跟住有條友咧就喺我側邊咁樣一打斜咁樣跳過嚟，跟住但係佢自己濕平係向後挨瞓落我度，跟住我成個頭跌，即係我落地啦，噗咁樣啦，即係狠狠地冚咗落地。我係向後我都冚我個頭啦。跟住我想講，我成個畫面黑晒，我睇唔到嘢咯。跟住即係我係 literally 眼前一黑啊！哇！你嗰係腦震。跟住黑咗畫面，但我企翻起身啦，我就聽到嗰條係咁話，好痛啊，好痛啊！跟住我就話，我俾你撞到我都未嗌痛啦，點樣？跟住我喺度鬧佢啦。跟住之後咧，仲要咧，中學嘅時候打波咧係即係有嗰個傲氣，即係 Mamba mentality 啊！即係我俾人咁樣散完之後，即刻 on fire，即刻仲要還拖，即刻射得勁準嗰啲波。喺跟住之後 game 完咗之後，跟住佢問我有冇事，我話冇事，跟住我就走咗，跟住走啦。跟住我翻緊屋企，我就 WhatsApp 我阿媽話：我頭先打波咁樣。跟住我阿媽話：你仲翻屋企？你快啲去睇醫院啦！我而家去醫院乜。唔係即係你撞完個頭之後，你仲繼續打埋先咁樣。係啊，我打埋場波贏咗。跟住咧，跟住之後，跟住我翻咗屋企，沖埋個涼，跟住我就飛的去咗醫院。跟住醫院就驚我腦震盪，咁跟住就聽收就要留院咯。跟住然後我嗰年嘅倒數係喺醫院度嘅，跟住嗰日係照晒嗰啲磁力共振啊、K 嗰啲嘢，咁係應該冇事。我估可能係有好輕微嘅腦震盪，但係冇乜嘢嘅咁樣，即係好彩就即係留院觀察咗之後，最後一日復咗診都冇事咁樣咯。哇，都好金啊！你咁樣冚，好癲嘅呢個係黐線嘅呢個。你都唔係我對上一次你都有入醫院，嗰個你算唔算入院啊？你喺韓國嗰轉啊？哇，嗰個搞笑啫，我覺得，即係嗰個都唔算入醫院嘅。嗰個係吊鹽水啊嘛，係嘛？係啊，但係好鬼正嘅，因為咧即係韓國喺 Final Showcase 之前幾日，我開始 feel 到自己把聲好唔掂，沙晒，跟住之後同埋有啲發燒，咁咧呢一個嘅既視感就好有我想當年中流感嗰個感覺，就係把聲會完全失聲。咁我就係咁話我就係咁嗌救命，話要去睇醫生。咁跟住最後就喺宏大附近揾咗間醫院睇啦。咁跟住咧係好得意嘅，就係因為韓國其實好興打針嘅，即係佢哋嘅發燒啊或者成佢哋就會打針啦。咁首先係打咗一針啦，跟然後咧佢會好似類似吊鹽水咁樣嘅方式，就會將啲維他命 C 一袋維他命 C 水打入你個身體度嘅。咁我先就瞓咗喺度，就咁打咗維他命 C。係啦，跟住同埋咧，韓國幾得意嘅就係佢啲藥咧，其實喺藥局賣嘅，即係唔係好似香港咁一次過喺醫院或者診所會配埋俾你啦。佢就係喺醫院診所做完醫院診所做嘅嘢，即係打完針、吊完嗰個維他命 C 水之後，佢就會俾張藥方你自己去你中意嘅藥房嗰度買啦。咁就係咁樣咯。跟住之後就同埋我想講就係有一樣嘢好好就係。佢哋啲藥係分開一包每日即係每一餐嘅份量咯，唔係香港要喺度自己逐粒喺度整，而係一搣開就搞掂，勁方便，分開成一 pack 俾你咁樣。係啊，跟住我想講其實好跟住我上次咪去台灣嘅，我台灣翻嚟又係病到隻劇咁啊，跟住。我都喺台灣睇咗，或者揾咗嗰個藥局去買藥咯。
即係原來佢哋都係唔興睇醫生啦，佢哋都係興喺藥局買藥，跟住之後佢好似都係分咗一格一格咁樣。啊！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就係個個都係人手一袋藥咁樣就一排出去，喂，食咗藥未？食咗藥未？食咗藥未？喺巴士度係咁揾水食藥咯，我哋冇病嗰個係奇蹟咯，係冇人冇病嘅。最尾病嗰個係小雞啊，好似係啊，小雞去到最尾先病。係啦，仲要咧，我想講就係嗱，事源係咁嘅，成呢14個人入邊咧，第一個病嘅係我。但我點解會病咧？其實就係俾我哋嘅我哋至高無上嘅 Jenny，即係我哋嘅監製傳染嘅。因為咧，佢嚟到韓國嘅時候已經騎咁樣，跟住仲要 lead 咗我哋跑步啦。跟住之後咧，跟住仲要落雨跑步啦，叫我哋。跟住然後咧，我第二日就俾佢傳染咗啦。跟住然後我就開始爆發呢一個型啊！其實同埋葉 Sir 都係咁咳。係葉 Sir 都係咁嘅，唔係啊！最記得係阿 Jenny 仲要係佢病到係把聲係係你哋今日記得去跑步啊！聽日咁樣係啊，跟住仲冇乜嘢咁樣。係啊，跟住然後跟住我都病到七七八八啦，跟住就我間房就到阿 Chris 病啦。係啊，跟住小雞係好驚，但係小雞冇事，果然係年輕。跟住最後我病多一鑊。仲要，我記得我哋真係去醫院睇醫生嘅時候咧，我哋去到先發現我哋係咁啱，因為我哋好似5條友，我哋唔知6，唔係全部人去晒噶嘛。跟住係我發現我哋每一間房一個人咯，每間房一個人去晒睇醫生，每個人做代表咁樣咯。係啊，落雨跑步勁熱血嗰陣，唔熱血啊，轉個頭就病咗啦。好熱血喎！你仲要係啱啱到步頭一個禮拜咧，大家都仲係好有嗰個好熱血啊！嚟到韓國我哋要軍訓，我仲會覺得哇！我嚟到韓國我要瘦到癲咁啊！我仲嗰陣時候會覺得，跟住嗰個係完全濕晒咁樣喺度跑喎，我哋係我見到有個朋友話韓國我哋咩啊？點解要落雨跑步？為咗拍攝嘅效果係並不是嘅。唔係，因為我哋到步頭一個禮拜都係咁。因為監製係想訓練我哋刻苦耐勞，成為一個專業嘅 artist。係啦，跟住仲要練氣啦，當係咁樣嘅。係，但係最後係冇你咁好氣，病咗。唔係冇你咁好氣。三金有啊，三金都有。唔係個個都病晒，講真。冇，係全世界都病晒，逐個病啊！我哋係病到癲嘅，講緊係。林宇，佢好似佢都冇出到嗰啲 shot，我哋就係因為佢俾咗好多支 GoPro 我哋拎住啲 GoPro 好熱血咁樣，濕晒啊！個個喺度濕晒咁喺度跑。係啊。Jackie 前幾日 show 咗台內，見唔到喺邊喺啲燈嗰啲出事嗰度。你係咪掉唔到出去？我見到你喺度掉。係。其實我想講最好笑係我唔記得咗要掉 pic 係啊，你仲要唔記得掉？我諗住相都唔影，直接走啊！我係直情係。我記得，呢個你咪要做 rock 友咧？你有啲唔記得，有啲嘢唔記得做。真係唔記得咗，真係完全唔記得咗，好好笑。有哇，唔係，但係唔係，即係嗰日你勁靚啊！嗰日個台勁有。係啊，好靚。我匿喺上面睇啊，我有睇到。我知啊，係啊，係少少可惜咯，即係都係嗰句就係。係啊，即係冇辦法係一齊喺呢個舞台上面玩，但係 anyway 將來會有更加多機會嘅。有機會嘅。我做唔做埋 Rockstar 掉 pic？有呢啲台我一定做 Rockstar，我成袋掉添啊！我唔得快。聽講你支吉他，聽講 J 區支吉他仲喺你度啊？係啊，佢仲喺度支吉他。
佢尋日喺度講起，前日定唔知尋日係。我唔會孤寒，我一定會成袋劈咁樣掉出去。你講起成袋劈就，即係等我陣，我真係買咗一大袋劈咯。一大袋啊！哇！因為即係每一次出 show 咧，又掉下劈又唔見下，真係好消耗得好快。你嗰度袋下一塊，嗰個袋下一塊，佢又唔見。呢度好似係有30塊，唔知幾多10塊。30塊，正！我嗰陣時我去日本咧，我去咗嗰個 Fender 大樓啦，跟住我都諗我一定要買啲嘢，跟住我買咗3袋劈塊，買咗3袋，因為我唔知買咩好，冇帶唔到支吉他翻嚟咁樣，即係我又有，跟住我就點一定要買啲嘢，跟住我就買啲劈塊嚟派啊，想要忍者手裏劍咁飛出去。其實咧，即係小弟係有一個想法嘅，即係將來可能會希望可以實行到，就係擁有自己嘅款式嘅 pick 咯。係啦，即係印一啲自己嘅嘢喺塊 pick 上面，即係我嘅當係一個我嘅款嘅 pick 啦，咁樣樣咯。係啦，咁啊希望即係將來有機會可以發售啦。有啊，一定有啊。同埋我自己用都用得開心啦。pick 係咩嚟嘅？pick 係彈吉他嘅嗰塊叫咩啊？中文撥片啊，係啊，撥片嗰塊叫做係啦，係官方粉絲會員吉他。哇！但我想講咧，我收到嘅即係我人生即係第一次應該真係叫 fans 送嘅禮物啊，係就係一塊 pick 咯，係我個名嘅 pick 咯。第一次收到嘅禮物，我覺得係一個刻咗我名嘅一塊 pick 木 pick 咁樣。在我心底的名字。哦，會員證係吉他，哇！點樣會員證啊？咁細塊，但係喂，嗱，但係其實我都有得諗，整到好似陶喆嗰塊咁大就得啦，即係個頭咁大嗰塊。但係你個樣咯，係啊，係你，跟住我個劈頭髮就係咁樣。下面有會員編號喺度咁樣，你每一次都要拎呢張嘢出嚟。飯團 shape， 我想講我係有諗過，大家唔好諗住抄我啊！我已經係諗好咗噶啦，我 propose 咗。飯團劈啊，係嘛？係啊，即係塊。嗱，我諗住咧係一塊飯團咁樣樣嘅劈。哇，死啦！但係我覺得有啲驚喜嘅。如果聽收 Once 真係做到嘅話，之後係咯。我哋唔討論呢個話題，我哋下一 part skip。喂，你做咩叫串咗一嘢啊？我冇啊，我飲嘢。唔係 OK，咁我哋講翻裂縫啦。好。跟住唔係嗰日阿 Lucas tag 我哋話喺朗豪坊見到咧個 MV 咧，我第一日我都即刻衝出去睇嘅，跟住但我等咗我得10分鐘，跟住之後但係就後面就越嚟越多人就話見到係咁見到，我自己都未睇到，自己都未見到呢個 MV。我都未啊，咁啱得咁巧又我冇出現喺咁會有出現嘅商場咯。係咯，但係聽日我會去又一城啊嘛，即係我聽日去又一城做嘢啦，話唔定可能可以打到個卡咧。見到，我經過幾次咯，但係我都睇唔到，仲未睇到。但我見到係好多人都已經有睇到有 test 我哋嘅，係啦。係，其實我想講，我連淚光萬歲我都未見到，真係咁啱得咁巧。但係我反而我有睇到 Spotlight 咯。哦，係啊，
交換拍場，哇！我唱你嘅極高，咪唱佢極低，其實我都有啲辛苦啊，仲要 scream。硬唱。等咗1個鐘先見到，唔係又一城係咁播得好密。睇下我哋而家我哋睇下而家有幾多個 view 先。好似係3萬幾咯，大家吸力一啲啊！哇，3.5萬啊！太少啦，大家。唔係啊，但係哎呀，我記得咧，因為咁嘅，其實可唔可以咁樣，可唔可以計多啲嘅咧？因為 YouTube 嗰個咧有個係即係純音樂版。哦，YouTube Music 版係。YouTube Music 版，YouTube Music 都好似有3萬嘅，有冇？啊，咁犀利，喂 good 喎。睇下先，唔係嚟嘅，睇錯添，搵唔翻出嚟。即係我記得好似有2萬㗎 YouTube Music 版都，唔係 MV。咁又掂，最緊要大家中意。所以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我估唔到原來都幾多人去 cover 啊！係啊，係啊，仲要有人即係有啲人係一個人飾演2個角色啦，有啲人就同 friend 一齊 cover 啦。即係裂縫就係一首咁好嘅歌啦，令到大家有機會去同朋友聯誼啦。有吉他嘅 solo 咁啊，超型咁嘅。係哇，嗱，講起吉他 solo，我會拍一條吉他 solo 嘅 playthrough 嘅，即係裂縫嘅吉他 solo 嘅 playthrough 嘅。係啦，但係因為真係上個禮拜呢2個禮拜真係太忙啦，咁所以我應該明天係會拍嘅，就係咁啦。Legend 100K 我跳 spotlight 咁少事，做咩即係100K 就跳 spotlight 啊？咁嗰啲1秒嗰啲點算啊？1秒嗰啲我咪要賣身，唔得。跳 spotlight 已經等於賣身啦，你知唔知啊？喂，我就係啦，你知唔知？我就係諗住捱過咗個造星唔使跳舞啊嘛，仲叫我跳舞，仲叫你跳舞喎？係啊，就係你唔想跳舞，就係越想睇你跳舞咁樣。我聽日去又一城點拍？我聽日唔係去全日噶嘛。首播嗰日你哋係咪已經 stand by 坐咗喺隔離？係啊，因為本身嗰日首播嗰日我哋諗住一齊開 live 噶嘛，咁我哋約咗我哋一齊翻噶咯，諗住翻公司一齊開 live 咁樣嘅。咁但係咧，喺公司 book 嗰間房。咁嗰一日咧，咁嗰日我就早啲，我都有啲嘢做咁樣啦。咁我就翻去公司，我就已經全日我都個樣，總之個樣係 keep 住極度辛苦咁樣噶。跟住去到 Jackie 翻到嚟啦，咁樣我哋諗住一齊食啲嘢，咁就開 live 啦。不過我係連嘢都食唔到，跟住個樣已經係 keep 住係啊，攬埋一嚿咁。就死咁，跟住就臨開前半個鐘都真係決定就，因為我嗰個狀態開 live，我想我開到，但我就會 keep 住都係個樣好辛苦咁樣咯。咁就決定不如咁等我唞下，可能聽日先啦咁樣。點知我本身我同佢講話，你食完嘢即刻翻去睇下喺屋企開啦，好唔好啊？咁樣，跟住之後我諗下，好似都係唔係好對路。不如我直接講話節目調動啦，就即係聽日先開啦。咁點知聽日都唔掂，就節目調動到依家先開啦。就大家掂啦。1M 開個跳舞 AC 專鋪先，可以啊。可以啊。我唔想跳舞啊。我可以齋開，然後唔 post 嘢噶嘛。智商擔當。游水啊！身體健康啊，保持身體係啊。跟住我仲想講就係我住咗幾日醫院啊。咁我覺得好新奇好盛噶嘛，我冇住過醫院，但係我覺得成個即係呢幾日咁樣，我覺得最
即係唔知，即係冇乜感覺咁樣啦。但係最 touching 到係我臨出院嗰下，跟住咧我隔離床咧，佢係即係走嗰陣時，佢就同我講嘢咁樣，但係佢唔係講拜拜，唔係講成，佢係講身體健康啊。即係走嗰下，佢係同我講身體健康，即係我嗰下我真係冇諗到呢樣嘢喎。跟住但係佢就係唔係會講拜拜，唔係會成啊，身體健康咁樣。都幾感觸喎呢個。係啊，即係全程我都冇乜感覺，但係就唯獨走嗰下，佢就咁樣同我講，跟住佢就話原來佢就都住咗成年㗎啦，咁樣樣，跟住之後又試過可能心臟驟停啊，又剩啊咁樣樣，跟住佢就係所以係咯，佢第一句就係同我講話，因為我冇同佢講過嘢㗎，純粹可能係前一日咁我要食嗰啲好難食嗰啲粥咧，跟住佢見我啊，我知道好難食㗎，跟住就俾咗啲豉油我，俾我滴咗兩滴咁樣樣。跟住就冇講嘅，跟住走嘅時候就同我講咗句身體健康，所以大家都一定要身體健康。哇！呢個少少 crazy，後勁有啲強，起晒雞皮。呢幾日又落雨又凍又成又大風，冇病啊！大家知唔知啊？大家要 take care，大家記得出街攞遮啊！真係。係啊，真係身體健康。我早排病都係因為我淋咗雨，所以大家記得 take care。我仲要一出院我又再病啊！身體太虛弱啦，你而家。係啊，身體太〜但我係第一次試咗呢個，原來真係即係吊住嗰啲鹽水，我係可以完全唔使食嘢。唔肚餓嘅。冇係啊，就係完全冇個即係會口痕嘅感覺咯。但係完全因為我2日冇食過嘢，佢唔俾我食嘢，咁我就全程我都係吊住嗰個嘢，一係吊咩？吊糖水同埋吊鹽水咯。跟住就可以完全唔食嘢，我就全日咁樣插住喺度。哇，so crazy！係 so crazy，都可以減肥喎，咁樣。應該可以減肥。唔係，但係我好彩我冇出院，我冇輕咗好多喎。即係雖然我本身都唔係好重，唔係你係好難又重，即係你都好穩定噶嘛個體重係。係啊。有冇可能將呢個經歷出翻首同健康有關嘅歌？我要健康，你要健康，睇健康，你唔需要維持基本生命。係啊，係我要食翻多啲嘢。我而家都仲休養嘅後期嚟㗎啦，我應該差唔多休養完。你個休養個休字係幽南個休係嘛 ？Yes，休養。呢幾日我本身我都約咗好多人去拍 cover 啊、成啊咁樣錄嘢啊，但係冇完全推晒，我都費事傳染人，因為有病啊咁唱唔到歌。同埋我覺得都真係要，即係有時安排翻個休息嘅時間俾自己好重要。係啊，我好耐冇試過休息咁耐啊，好正，真係完全乜都唔做咁樣，真係俾自己休息啊！要睇啲 comment，休養期，其實幾好笑。食咗色薯條，唔係咁都好翻好多啊！咁食下 M 記 OK 嘅少少，咁啊 M 記有肉有菜有包，幾健康，係咪先？休息㗎。唔係，但係我想講咧，其實我有少少掛住韓國 Burger King 啊，因為香港冇得食，跟住即係 even 唔識講，即係。但我想講，我喺韓國我都淨係食咗一次啫，即係我都唔敢食。我食咗3次，跟住你食最尾嗰次，我拗咗你一啖。係啦，最尾嗰一日幾好啊！我唯獨淨係俾你食咗一啖啫。好似好奇怪咁講到，係啊，有啲奇怪。呢個對話有啲奇。我冇俾其他人食，我哋俾你食。可唔可以幫我整翻啲問號上我頭度？個蝦堡，I mean 個 Burger King 嘅蝦堡。哦。
笑死！再一齊去韓國，我唔係好夠膽去韓國住，嚇，點解我好想去韓國啊？好驚啊！仲一去韓國我即刻翻高陽，我話俾你聽。即刻翻高陽市啊！係翻去 YMCA 打個卡先啦，講真。唔係，但係其實真係好係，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嗰度係。係啊，高陽市係正嘢嚟㗎。同埋即係以住一個月嚟講，嗰度我覺得係好適合居住嘅。嗰個即係嗰個嗰個環境啊，又唔會係好市區好多人咁樣，我哋舒服到爆炸。日日踩單車正到癲。係，你可以隨時出去邊度散步又得，跟住周圍都係勁空曠咯，好舒服咯，又唔多人咯。唉，等下先，想知你點樣 final 最後嘅唱法同 touch？哇！我哋都係睇緊同一條問題啊，果然係有默契啊！我係其實因為 Mark Sir 阿 Mark Sir 係其實阿 Mark 咯，係啦，係阿 Mark 我哋係監製。跟住我記得我中間我爭執中幾多風波嗰度啦，阿 Mark 咧佢就係跟住我嗰個肉緊嘅程度，即係要好似佢帶嗰個情緒，仲記得要可以慢慢爆發出嚟啦，佢可以誘導我去係咯，有阿 Mark keep 住監住我哋去點樣誘導個情緒出嚟咯。係，跟住咧嗰啲呼吸聲咧係，即係我都覺得係要加咁，跟住之後到阿 Mark 就加完之後，佢跟住哇正啊呢個，跟住佢勁 high，我覺得係幾畫龍點睛嘅嗰下嗰啲呼吸聲係有少少起雞皮嘅，真係真係幾勁嘅。係韓國有我最愛嘅 Martin Kim，其實我又唔係話真係最愛 Martin Kim 嘅，但係我咁啱都咁 Q 成日做呢啲外套，但係我喺韓國我係冇買過 Martin Kim 嘅，因為你唔係買你，唔係你嗰件唔係買本身着住嘅，你有我本身着住佢嘅，係啊，着住佢嘅，着住佢嘅。咁裂縫嘅吉他鋪，裂縫嘅吉他鋪有嘅，等我整啊！我好似講咗好耐冇整，我而家係整出嚟，係我整出嚟，整個原汁原味版出嚟。其實我都唔識彈 ，OK 㗎，好簡單。我冇特登去執，因為我交俾你，我係全心叫做即係信賴你，我將我嘅吉他部分付託俾你。我哋兩個吉他部分㗎嘛，係因為我彈係電吉他係不同彈法嘅，我知。垃圾袋、膠袋衫係我自己講嘅，因為真係好似垃圾袋其實。膠袋衫喎，係我都潮牌，唔係，但係我喺韓國係真係買得最多衫。我嗰次你係嗰啲叫咩啊？蛙爆咯。係啊，真係我去親嗰間嗰啲 vintage，我去親我都即刻買兩件，點都買。其實我估唔到仲買得多過喺日本咯。因為我平時喺日本買衫多，跟住喺韓國係買超級多衫。之後如果一齊去旅行嘅話，想去邊？哇！一齊去旅行去邊？你會想去邊啊？日本咯。日本 is good， 講真。日本，因為又可以一齊睇下吉他，又可以買衫。我哋都係買衫瘋狂嘅人嚟。我而家係咁導我身邊嘅人同我日本滑雪，有冇興趣？其實我都想去滑雪啊，我都想試嘅，因為我可以教你。我係一個學識咗滑雪嘅人，咁犀利，超勁，我超勁。咩前印後印啊嘛，係嘛？喂，大佬，我係真係有睇噶，有睇你條片嘅前印後印，前印後印，跟住又唔知點樣 S turn 咁樣。喂，同埋我想分享一樣嘢，就係我今日攞咗我嘅車牌啦。哇，攞咗啦？係啊，攞車牌啊！我今日攞咗我嘅駕駛執照啦，所以1年後我就可以呢個國際牌啦有。
我咩的拖，我咩的拖，係啦，如果係嘅話，一年後我就可自駕遊。以揸住杯杯車自駕遊，就可以去哦，滑雪啊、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啊咁咯。自駕遊開心啊！我等係你。可以係，等我搵日租架車一齊去兜下風先。好啊，我你車係想租架車玩下咁咯，未有錢買車，但係希望年尾可以啊。你得嘅，加油努力，你得嘅。Come on，造星旅行團。哇！我都想，其實講真，唔係，所以你明唔明啊？就係咧，即係呢樣嘢唔係話即係咁易做到或者咁易約到，所以我哋去韓國嗰一個月係真係一個好珍貴嘅經驗嚟，係我覺得。係即係你好難，你會可以有十幾個人，你一齊去一個咁耐嘅旅行，一齊放低晒所有嘢，一齊去專注一嚿嘢去玩咁樣咯。去一個月韓國，Oh my god！我嗰陣時即係因為你都知道，我其實係幾唔想去韓國啦，最初。咁我其中一樣嘢說服自己嘅就係同自己講話，其實即係呢一個機會係有啲人一世都冇機會可以做到嘅嘢咯，即係去一個外地生活一個月，仲要 kind of 係零成本啦。係啦，係啦，係。所以即係呢樣嘢都令到我覺得啊，其實我真係好應該要去喎咁樣。係，即係點樣？其實即係點諗都唔會係一嚿差嘅事嚟咯，同埋係一個好珍貴、好難得嘅嘢咯。買架平平地嘅練下車，我會啊，我都要，我都想。我都要考車牌。我唔敢買貴車，同埋我冇錢，一嚟都係，哈哈。我記得有人問我話咩？睇下先咩？會唔會叫花姐坐我車？花姐話可以俾我揸下佢架車練下。哇，OK。你嘅 dream car 係咩啊？有冇 dream car 咧？其實我暫時係好中意 Jimny 咯，即係啦，啊，係啦，我係中意嗰啲車型咯，即係好正。問 Taylor 借車，有 Taylor 都有架車喎。咩死緊啊死！二手車好平，平極都幾皮嘢噶。養車又好鬼貴啦，養車超養車就貴，貴到傻啦，每個月都6、7千蚊。揸波子。手上面暫時未有，但係容易嘅揸波子呢單嘢，係喺文具鋪買就得噶啦。唉，係咯，同埋而家打仗油費勁貴。係啊，仲要係話好似係唔會跌嘅，啲油係 keep 住繼續升。等陣先 ，Jackie，我 friend 叫 Sophie，佢1號比賽，你咪同佢加油打氣，加油！比咩賽？係啊，我個好朋友揸波子，加油！總有一日我哋都得。我哋都揸波子。波子，我想揸嗰架車係成架嗰啲玩具車咁勁細架 Mini Cooper。MX5，哦，一個開篷跟住有彈燈嘅，跟住但係勁你細係架。少少 MK 喎，你係。係㗎，唔係最緊要咩？2襯3啊嘛，最緊要2襯3。OK。係啊，今日200幾人睇，哇！仲飲鼻水啊，救命！江湖車真啊！
江湖車啊，一啲都唔江湖好咯，江湖啊！一啲都唔江湖。車都二襯衫，嗱，說話唔可以咁講。我買吉他買咁多都係攞嚟襯衫嘅。總之，男人所有嗜好都係攞嚟襯衫嘅啫，冇其他噶，冇其他原因噶。咩勁 MK 啊？咩勁江湖？一啲都唔 MK，一啲都唔。但係 MK 係有少少嘅。咩 MK 我承認嘅，但係唔係真係有少少嘅。好靚喎！我搵俾大家睇下，好核突咩？唔係。喂，你撐住個場先，我去個洗手間。好啊。睇下先，都唔係嗱，我俾你哋睇下。調轉嘅，你睇下咁嘅樣嘅喎，好江湖咩？都唔係好江湖啫，係咪？你明唔明啊？最緊要係二襯衫啊嘛。咁最好有機會嘅話，就可以有晒所有色啦。咁有紅色啦，有綠色啦，有黑色啦，有藍色啦咁啊。咁我就可以襯衫。跟住咧，佢仲係咩啊？佢係開縫嘅喎。咁開縫就可以擺支 Chucky 喺側邊，跟住就可以我之前見到嗰個咁樣對住出面 Hello，都唔江湖。哇！佢遮住一個 mon， 但係佢有個圈圈，佢係咪直接好似退出咗咁樣？少少光啦，要包食啊！似外國 MK， 外國 MK 都外國 MK 係點樣嘅？我覺得我如果有自己嘅車，我應該都可能就係成架車都係 Chucky 嘅，因為人都坐唔到，咁全部都係 Chucky 咁樣。草公主喺上邊啊！有，我去廁所先。我哋不如我哋差唔多啦，好冇？我哋都開咗個幾鐘啦，我哋。係啊，賢仔都差唔多眼瞓噶啦，講真。係啊，我都見到你好攰啦，佢樣，我都想去廁。今日超級充實啊，因為今日我係。你今日做咗啲咩咧？今日我一起身就去咗邊咧？我今朝一起身就去咗攞車牌，因為我直接去咗運輸署整，因為我有 friend 話下個禮拜操車啊，跟住我就話要等喎，我唔等啦，我直接就去運輸署整啦，咁樣。跟住係啦，去攞車牌，跟住之後咧，我就翻去公司試衫。翻公司試完衫之後，我就去咗整錶，因為我隻錶爛咗啦。跟住之後，放低咗隻錶之後咧，我就翻咗 studio 附近去咗做 gym。做完 gym 之後咧，就翻 studio 練吉他嗱，跟住同埋整新歌啲嘢咁樣樣。好充實啊！你真係。跟住之後，跟住翻到屋企就已經係8點零啦，9點啦。咁跟住之後我沖埋個涼，敷埋個 mask，跟住之後就開 live 啦咁咯。係啊，所以係好充實嘅今日。今日行1萬幾步。哇！仲一出去就係拎車牌，係一個好好嘅開始。係啊，但係我今日都係賴咗床，好攰。呢排好攰，因為真係呢排係有少少身心俱疲嘅，即係因為加上即係可能上個禮拜其實我嘅 schedule 係真係有啲密嘅，咁當然係好事啦，即係一個多即係比較即係工作多咗，所以我先會咁攰啦。但係係咯，即係都諗緊講唔講好啦，即係有個少少嘅心事嘅，即係早幾日可能如果大家有睇 Fresh， 可能都會知道，即係有一件事關於我啦，討論我啦，咁詳情係點？如果你哋唔知，我就唔特別講啦。咁但係我都承認自己有疏忽嘅，即係
可能嗰句說話，嗰個理解嘅意思可能係只差一線就好大分別。咁而我自己都有反覆去理解過嗰句說話，我都覺得啊，其實可能我覺得佢唔係一個負面嘅嘢，even 係真係對所有人，其實佢都係一個讚賞，即係包括原唱定我都咁，所以我先去覆嘅。咁turns out 就係大家都好大反應啦，即係覺得啊，我好唔尊重啦。咁，但我都想講就係，其實都一直都係佢嘅 fans 啦，即係我都冇打算去唔尊重佢，亦都我一直都係好尊重同埋去好敬重呢一個前輩師兄啦。咁所以係咯，就係咁咯。所以我又覺得少少被誤解係有啲難受嘅，但係我都好快 catch up 咗咯。所以亦都覺得呢一個係我做呢一個工作嘅其中一樣要面對同埋要去接受嘅嘢。咁所以即係我都好快去令到自己情緒變得好啲啦，咁樣。咁所以就大家都唔需要擔心，亦都我見到有人會為我去發聲啊，我都好開心。但係係咯，我覺得以和為貴，大家千祈唔好為咗我鬧交。係啊，所以就即係希望大家都尊重更加多唔同人嘅聲音咯，就係咁。即係我都希望係大家都開開心心嘅，就係咁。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唔講，我會唔開，我會好辛苦，所以我都係覺得要講一講。你係超大，你要呢一排又多嘢做，跟住又陰天啊成，你爆壓力瘡啊你。係啊，所以我額頭就損晒，但係好啲啦依家。但係跟住，其實嗰晚就做嘢做到好攰，真係超級攰。跟住一打開個 Flash 我就見到我就咁樣，係啊。But anyway，冇事啦，係啦。好咯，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差唔多完結啦，好唔好？好，好，好，好啦，再見啦。好啦，你快啲去廁所啦。係啊，我都要去廁所啊。我哋期待將會有呢個 live 嘅地方啊。係 looking forward to 有呢個 live 嘅地方。咁希望大家繼續聽我哋首歌，睇我哋係碌爆佢100K please，碌爆佢100K，真係有100K嘅時候，我哋睇下即係搵啲嘢做下，我哋可以。OK，100K 我哋拍一日拖，拍一日拖，有冇得諗？Come on，let's go！Let's go！Come on，let's go！好驚啊！好啦，完啦，我哋完啦，好驚啊！拜拜。